運如燕李用途，哇！你好似桃花、梨花，一過咗個盛世，一過咗個時間咧，凋殘冇用。無道參兒，即是蒼松翠柏。呂祖話：你唔好學一時嘅強勢，花雖好，好容易凋謝。流水落花春去也，不如你要學咩咧？蒼松翠柏，松柏永遠不凋謝。氣霜傲雪啊，是梅曲之清標。你要學梅花，梅花唔會凋謝，喺雪中咧好生得好清熱。曲咧亦係講進途淵明，都獨愛曲。呂祖師教我哋咧要學梅同曲。梅咧，我睇過一首詩㗎，寒梅自古嫌繁華，萬里帝王家。你萬里帝王家點啫？有凋謝，個梅又冇凋謝。曲咧係一個好純潔嘅，佢唔會凋謝。清標咧係純潔，內歲凌寒，佢能夠喺寒冷都能夠生存到，即係暗示咧環境好困難，佢都能夠生存到，唔會凋謝。喜從鈞之雅操，好歡喜從樹鈞咧係竹啊嗰種嘅情懷。我哋中國講歲寒三友，知唔知啊？係松竹梅啊，歲寒三友啊！你唔好俾表面一陣間嘅繁華嚟遮蔽你本性。個心歸幼女啊，休夸粉面之嬌士之嬌嗱。而家好多啲女仔好細個，都好靚。你唔好誇，你睇下我上嗰排前嗰2年，哇！伊麗莎白太來做到咩啊？哇！做到個咩埃及妖后，冚尾啊10幾20年就睇到啦，成個頭髮白，牙又甩晒，全部望望下又唔敢睇添。而家好多明星我都話好唔認得佢，而家走出嚟啦，退咗休睇哇，全部冇晒，走晒型，哎你講啦嘛，走晒型個女祖話你唔好誇獎啊，哇！呢個寫到係心歸幼女啊，休夸粉面之嬌，小小孩童中有白頭之嘆啊嗱！我由細佬哥一路知道啊，好在個頭真係仲未白喎，好多人話我白晒啊，但係呢度咧又好奇怪喎，仲未白得晒喎，有好多咧我啲同學咧好多死咗啦，有啲未死嘅頭髮白晒喎，好多死咗啦，醫生都死埋啦，嗱佢又識得醫人都死埋啊，醫生病唔死得住喎，佢哋死喎，啊！我食嗰啲咧，慢性藥啊，又氣管哮喘啊、糖尿前列腺捱10幾年喎。佢哋一啲病咗，我即刻就終有白頭之嘆，光陰歲速而江上之萬方。哇！光陰一陣間就好似嗰啲帆吹嘅風。嗱，呂祖嚟勸你。覺悟啦！唔好迷戀而家，你幾有錢、幾叻，有幾多仔女，封到皇后。而家仲有個毛澤東、周恩來啊、唐太宗啊，冇啊！你數風流人物啊，還看今朝。應該改一個詞，數風流人物啊！難看今朝啊！我今朝佢點睇到啊？哇！如果大陸你死啊，你改呢個字，數風流人啊，還看今朝。
問毛主席邊個？唔係我，工農兵，實在係唔係大家自己諗啊？還看今朝仲有冇？一陣間你有冇？蔣介石、蔣經國，一陣間有冇？烏兔飛天，若長間之賦水。烏咧就係、太陽，日兔係月亮。啊，東升西沉嘅循環，好似田間之賦水。賦水係咩咧？係人間嗰啲灌溉啊，提水機落個田度，係抽水，係循環㗎。即係話人間咧，一陣間就循環㗎啦。嗱，你有冇？我諗呢句説話，你應該感覺到啦。呢個係真理嚟㗎。你唔好認叻，有幾多錢？一陣間你有冇？昔日兒童今長大，親朋戚友都盡凋零啊！一陣間都冇，你點樣唔借假修真呢？你有呢個假區，應該咧係禮敬純陽，跟呂祖揾到個道壇，揾到呂祖去學道，係超出呢個塵世。唔使再跌落嗰個輪迴咧。西方你知喎 reincarnation 啊，有個字啊，西方。嗱，若果冇個循環因果咧，真係唔公道喎。點解你咁靚、咁有錢到咁窮啊？上帝，我冇得罪你啊，上帝。喂，上帝唔公平啊，上帝。上帝話：未經幾番寒徹骨啊，係怎得梅花撲鼻香咧？答你啊！韓梅自古厭繁華，萬里帝王家。你必定有個魔考嚟考你。有個話我冇考，根本唔需要考你。點解？我咁大利益唔使考我，因為你根本係貪嗔痴，全部做晒考乜嘢啫？你報唔到名去考啊！你呂祖話俾個名單揾人考你啦，你入唔到個名單考你做乜啊？因為根本你都唔需要考，你都係幫人考，你做咩嘥時間？如果你叻啲咧，始終有個考試啊，會考要考啊嘛。點解唔考驗咧？偏先有意啊，指塵世之迷途。哇！呂祖啊，大慈大悲啊！嗱，而家咁多個説話，你今晚翻去睇睇念一次。呂祖係多情呂祖啊，指塵世嘅迷途啊！你今日會有錢，咁叻，一陣間就冇啊！萬般帶不去啊，唯有業隨身啊！你都知道啦，一將功成係萬骨枯啊！兄弟諗下你啦，點會揾到1萬億出嚟咧？唔係儲到㗎，大家都知啊。如果你唔去官商勾結，知道消息，咁你點樣去揾到咁多錢啊？冇可能嘅事㗎，係必定用個好犀利嘅手段㗎。係我唔知啊，但係你個有個因有個果，你必定走唔得。呂祖又話俾你知：緣老無情，則幽冥之正法啊！嗱，我勸你哋，當你俾閻王捉到咧，嗰陣時你嗌我冇用啊！點解冇用啊？因為閻王咧執法啊，冇得講啊，你冇得講啊！佢執到你咧，你就冇得講啦。佢執幽冥之法，我都不能夠干涉啊！嗱，你喺呢度行埋嚟，去榕樹頭嗰度有個城隍殿有隊，你知唔知邊個？有冇睇過？嗱，你都行啦，城隍廟嗰度行埋嗰個咧，榕樹頭嗰度啊，我睇過。佢話咧，入陽間法例，陷立業。陽間法例啊，
打官司咧用一假證人啦，你或者甩到身，陰間律例都永難逃啊！嗱，你去睇睇啦。佢早都話言老無情啊！有一個人我睇《地獄遊記》，俾佢閻王捉到，唔知坐幾十年咧地獄監。佢講完咧坐多幾十年。佢話：你知唔知道我啊？你講，我係大善人，幾間咩醫院我又俾錢，我又做乜嘅善事係咪？佢絕對啱啊！你唔好講完咧開個業鏡台啊！呢條一開咧，原來你係做咧，你睇下你開到運毒啊賣人，你害咗幾多人啊？你做咩啊？仲捐多少錢？咁你遮掩，業鏡台一開，你冇得走。言老無情，則休唔平之正法啊！呂祖咧講得你清清楚楚啊！人間必定有個因果，呢個地獄邊個設啊？係釋迦牟尼佛設嘅，佛祖設嘅。佢話咧，設呢個地獄嚟俾磨練你啊！我記得《關帝經》有講，人有八德，禮義廉恥孝悌相信，天上金剛，不壞之身；人無八德，人間病害，屍曲道場，阿鼻地獄。咩叫阿鼻啊？無間地獄。嗰度係道場，係咪講道場？我唔係啊，道場其中之一啊。你翻個道場度一個禮拜，有啲人翻去個零鐘頭，百幾個鐘頭喺出邊，翻個零鐘頭咪做2、3年咯，一日。你出邊嗰個大道場係社會嘅大道場嘅，你呢個道場咧翻嚟個零鐘頭啫嘛，咁冇事啊，聽日經走咗咪執件衫拜咯。我點解司曲啊？你唔係呢度司曲，喺出邊嗰個大道場，係社會嗰度啊！你做完乜嘢先？人人須悟啊！每一個人都要歸悟啊！所以南下蒼生歸國路。而家呂祖個墓碑都撐講啦，個個都要覺悟。斬除業障之根，喂，唔好俾物欲情慾遮蔽個本性。揾錢好，做乜嘢都好，要諗下前，諗下後。咁你咧就唔好俾業障遮蔽咗。物物堪傷，超出輪迴之苦啊！唔好為佢情慾物慾，你做出啲因果咧，陷咗你落去跌入輪迴度。輪迴咧，佛講係有6道，四生六道。輪迴咧，天道、人道、修羅即戰鬥嘅惡鬼畜生地獄，呢6道輪迴。嗱，若果你行善德唔明道理咧，你都喺天界幾百年。你冇皈依，唔明白道理，唔學習，冇拜到名師，你個靈性都會升咗上去，唔知道理咧。你幾百年嘅天界咧，你都要再落嚟做修行㗎。所以6道輪迴啊，超出6道。真修妙悟啊，而拋利所名疆。你真係覺悟咧，就唔係俾個情慾遮蔽你咗。坎破移機，莫待愛河欲海啊！你睇出呢個機緣，你唔好俾個愛河欲海嚟遮蔽咗你。五斗無緣歸去栽培，五斗無緣歸去栽培五斗。嗱，呢度咧係講埋呢一個古典咧，就唔會再講啦。你所講完咗你。咩叫五斗無緣咧？
我唔係為5斗米折腰。以前咧晉朝咧5斗米咧，即係個官個糧嚟嘅。原來晉朝咧有個陶淵明，晉陶淵明都讀愛曲，自李唐內都世人仲係茅丹，但係有機會咧就講個愛蓮樹俾你知。咁陶淵明做官，唉，好麻煩，好多人佢又查佢數簿又成咁樣搞佢，因為佢唔識得嘅疏通啊。有人嚟抄你咧，你俾多少疏通費，佢唔識，成日抄佢，真係麻煩啊！5斗無緣佢唔做啦，唔係為5斗米折腰，歸去栽培5縷啊！佢翻去鄉村嗰度住啦。個門前咧栽咗5棵柳樹，個5縷先生。咁陶淵明咧就寫咗好多詩詞，變咗田園詩人。呂祖都欣賞佢，唔喺官場度污濁啊！咁你喺官場想到好世界咧，要埋班㗎。就算唔埋班咧，你爬得起㗎，唔係咁容易㗎。就埋班咧，就要埋咗嗰班好喎。揸權咯，如果埋咗班唔好咧，就清埋你咯。咁陶淵明咧就翻咗去，早話中咗5縷。所以陶淵明咧，我都讀過，我仲記得，即係會考嗰時都記得。唉，而家以前我哋咧，英國統治嗰陣時咧，我哋讀柳宗元啊、陶淵明啊、正氣歌啊，讀過啊。讀過嘛？而家冚唪唥唔讀啊！我仲記得笑無色俗話，都城關內幽山，誤落塵網中，都一去40年。寄了戀舊林，瑤池思故淵，都歸芳南野際，都收錢歸原途。荒澤10年茅，都草屋8、9間。佢寫下嗰個詩詞啊！寄乜心迷形役，繫愁將而獨悲。覺以往之不諫，來在之可追。知迷途其未遠，我覺今是作非。你點解而家讀書唔讀呢啲啊？但係有機會咧，同你講一講嘅正氣歌，哇！帶落個正氣度。人生自古誰無死啊！都流水丹心照汗青。鬼哭神號都驚，點去投降啊？要學呢啲嘢啊嘛。咁佢就唔使睇辟谷係咪？其為氣也，自大自剛，要積養而無害，都衝乎於宇宙之間啊！孟子講啊，哇！佢個浩然嘅靈性嘅直衝呢個宇宙啊！仲使咩去辟谷啊？啊！佢已經視死而歸啦！哇！佢臨死個皇帝都喊啊！我都想俾佢做和尚啊，點知佢遲咗，咁佢死咗就攞嚟睇啊！俾佢時睇，哎呀慘！孔若成人，孟若取義，為其義盡，所以人之。我讀聖賢書，所學何事？而今已矣，都事己無愧啊！你睇唔睇到？春江水暖鴨先知啊！而家中央廣播電台我晚晚睇啊，有《水滸傳》啊、《紅樓夢》啊、莫非啊、文天祥啊，一路喺度做啊！遲啲咧，道堂會開翻啲經典講座，一路開翻啦。個時機嚟啦，有人話俾我知啊，葉天發3年之後啊，好多道壇都在軍前，我去個道壇開俾我啊。3年後咧，開始咧將個道教嗰個精華講出嚟，個《道德經》感應篇哇！咁你係要將呢個理念講出嚟。三公有份啊，卑來竊取三途。嗱，
所以咧，如果你唔讀書得多咧，你唔知咩叫五斗米折啊，點樣栽培五柳啊，係有歷史喺度啊。三風有份啊，飛來攝取三途。嗱，唔係張三豐。天堂咧有3個啲神仙嘅島，若果你有道咧，可以飛上仙島。喂，呢個漢武帝啊，漢武帝咧就用咗個神行啊，東方朔。東方朔係好犀利嘅老婆，所以教啊漢武帝修行。佢做咗皇帝咯，漢武帝升仙啊，即係佢揾到呢個東方朔。東方朔咧，東方朔啊，西王母嗰度咧，漢武帝外傳啊，西王母有講啊，東方朔咧曾啊到呢個瑤池嗰度咧攞過啲仙攞盤土啊，即係換句話説啊，東方朔好緊要，所以個皇帝咧就揾到佢，所以咧漢武帝咧做完皇帝咧就升咗仙啊，漢武帝就咁東方朔咧就能夠去西王母嗰度攞咗盤圖翻嚟，即係換句話説，修行嘅人咧個宇宙咧邊度都去到，個靈性一覺咧就飛到去冇法子。咩叫圖咧？盤圖，有人講咧。食到個盤圖咧，就千年壽喎，聽過未？有人講過啊。咁我睇本書，盤圖啊，偷咗盤圖食先啊嘛，食千年壽啊。我睇本書講得幾好，我講嘅故事俾你知。有個人咧晚年好有錢啊，但冇仔冇女。佢晚年咧就生咗個仔喎，哇！擺大壽咯，擺幾十圍咯。咁有個秀才啊，俾幾封利是佢，喂，同我寫啲嘢啦。呢個點寫啊？生來兒子要做賊，哎呀，喂，冇錢俾多啲啊，冇寫呢啲咁嘢啊。生來兒子要做賊，哎呀，我鬧，點解寫後面一句冇啊？佢偷得盤圖，佢勁上陣，哇，咪大孝咯。所以話咧，能夠推盤圖，稍轉凡心，即係嗱，修道咧，去到黃母嗰度都好容易去到。黃母去到呢個蟠桃宴會都有，稍轉凡心，合泰山而超海。若果你個凡心，紅塵嘅心，紅塵嘅心，永遠萬法為心。嗱，你個心係偷呃拐騙，係做奸淫邪道，你變咗禽獸畜生。你表面好，暗中奸猾，可能變咗狐狸。萬法隨心轉，你個心係忠，你做咗忠臣；邪，你做咗邪嘅臣。萬法從個心變。嗱，呂祖講，你稍為一轉咗佢，我睇咗寶冊，我轉咗個心，就呂祖嘅九尾，合泰山而超海，哇！飛過泰山而超北海。若果能夠睇到呂祖無極寶冊嘅呢本經嘅道理，你轉咗凡心，覺悟到呢個寶冊，泰山北海即去到。呂祖唔會呃你，呂祖係根本上道理出苦海。孟子講啊，合泰山而超北海係不能㗎。呂祖講，你信我寶冊啦，超泰山而出北海。孟子講唔得，我話得。你攞呢本寶冊念熟佢，學咗道理，歸於我純良，必定超泰山而出北海，必定啊！常堅道念，涉若水而升天。嗱，呢個道念啊，係堅強噶。
涉弱水以升天。嗱，弱水咧有條水係仙凡相隔嘅，個弱水咧真係嗰啲河流嘅弱水流咧，你擠件羽毛嘅都沉嘅，過唔到嘅。即係你而家我話俾你知咧，若果你冇道德啊，你升唔到嘅。我話俾你知咧，我睇天堂有嘅講啊，你升唔到上去嘅。除非揾兩組帶你去，你升唔到上去嘅，因為齊天大聖守緊南天門，我睇過本書啊，你走唔過啦，唔到㗎。除非兩組帶你去，唔係你過唔到啊！齊天大聖你點過啊？你冇呢個道德，你點過得去？呢個弱水咧係仙凡交界，係人咧羽毛都沉㗎。咁你點唔沉啊？咁你假如啊，你常見道理，有九尾嘅觀念，我真係呢個九尾啊！我嗰種豪情，嗰種正氣，一個就衝過，涉弱水，經過呢個弱水就升上天堂。呢個弱水有啲人話咧，就喺呢個鳳聯洲嗰度，即係唔好理佢點啊！你若果有呢個人，你可以過。弱水係仙凡之界，你喺情慾咧，你去到就冇得沉啦。即係話咧，係個悼念嚟個衝過。嗱，講詞一個字，補翻一個字嚇。講一個字，我睇咗咗一個字，一窩難復啊！次登文宇陽台嗱，所以咧，若果你唔讀嗰個中國文學，唔知係乜文學嗱，你而家好多人哋真係唔知乜文學。一窩難復，次登文宇陽台。有個宋玉，呢個宋玉咧就寫個高唐賦，高唐咧係將個賦名，賦嘅詩詞歌賦。佢話咧楚王啊，楚王咧發夢啊，與神女啊係相會。個神女就話：我朝為雲，朝頭早就雲，暮咧就係雨啦。我朝朝暮暮喺陽台之上。後來咧，啲人係暗示啊，係男女嘅愛情。講呢句説話，呢個係一個楚王嗰種幻想嚟嘅啫。咁你個魔心服唔到，好似次登文宇陽台，你成日諗住情慾，好似神女會桑王啊！呢啲係夢幻啊！你根本未曾能夠個情慾都未嚟啊！呢個魔心未服啊！嗱，又驚你唔明，六插不藝掩入妙明音符啊！嗱，我哋就係脫離唔到咧，我哋嘅眼耳鼻舌身意，唔益追求呢個唔正當嘅色香味觸法。聽咩聲，食乜嘢，諗乜嘢，冚唪唥係情慾嚟啦。喺六根咧，俾六塵遮蔽咗，眼耳鼻舌身意就追求聲色香味觸法，冚唪唥唔正當嗰啲嘢。嗱，嗌你咧捐10蚊8蚊咧，你又唔聽。個聲咧，哇！嗰個明星一唱咧，唱嗰啲咩每愛歌情重啊，你就幾千蚊都去買啦真係咧就離晒大譜啦。咁你俾個情慾所為咯，嗰啲靈性點樣啊？係咪日月常明啊？唔係日月常明啊，係情慾嚟啦。
嗱，你嘅情慾咧係一陣間嘅步，你必定會跌落個輪迴嗰度。因為你個心諗係情慾，係名利，你個心仲要發轉啦。嗱，我心諗住呂祖嘅經典，心攞住呂祖嘅九味，你個情慾咪清咯。咁啊冇咗貪嗔痴啦，我有個界定位咯。咁你點樣唔跳得出呢個循環嘅？何況佢入咗壇跟呂祖，都帶你超過去啦。茫茫大道，心通浪遠蓬萊啊！嗱，你個靈性清潔冇污濁，你必定翻去蓬萊仙境啊！必定翻去㗎。落紅塵，勝切天宮締結。嗱，紅塵咧一陣間講。稀疏冷落，你嘅勝切天宮締結，你本性清潔有道德，你翻去天上之宮嘅締結。下文感配道德以停銷。嗱，下文咧我哋講，你兩個字，你有道德，你翻嚟。所以嗱，將來咧講完呢度咧。開始呂祖啊講個《道德經》啊，呂祖嘅《道德經》好少解俾你知。後來咧適當時間咧又講個《道德經》俾你知。咁你能夠有呢個道德嘅心靈咧，你必定翻嚟啊見上帝啊，配道德以停銷。你配咗呢個道德飛升啊！一句講咗你知啦，江山千古秀，道德萬年流。道德咩？九味。你翻屋企落杯奶茶諗一諗，你每一個思想有冇脱離呢九個字咧？你只係紅塵眼耳鼻舌身，係留戀人間嘅正間嘅人。你諗下好快樂。嗱，而家就講到一樣嘢，嗱，我突然間記起一樣嘢，係壇主話俾我知啊！嗰日屈完咧，我都唔知，佢突然間話俾我知，喂，有段你冇睇啊！嗱，嗰段緊要啊！力竭啊，力竭朝代轉又轉啊！歷盡古今皆虛幻啊！你個貞觀之治一陣間就冇咗啦，唔係永恆㗎，你幾多錢都帶唔走㗎。第三句最好啦，佢話啦：生逢亂世嘆奈何。你生逢呢個咁嘅世界，你應該點樣做咧？窮獨善其身，達則兼善天下。第四句應該點啊？勸君明心永不言，勸你明白佢心德有道德，唔好言就係啦。哇！嗰個就屈原講啦，我都唔知。阿壇主話：喂，你漏咗呢段，我先係睇到，而家少少。嗱，今日講咗呢段咧，就啱啱夠鐘講到呢段。多謝各位。多謝葉老師為我哋講課。今日咁長呢一段咧，其實去到呂祖無極嗰參後面呢一段咧，呢一 part 老師呢一 part 講咗禮拜二個咧，即係前面我哋好多明白咗好多故事。咁祖師呢一段又我哋有覺悟咗啲乜嘢咧？呢一段又係領悟咗啲乜嘢咧？其實呢一段好參悟得到，其實係好明心見性。完全係令人哋開悟到心靈好重要嘅一段。咁其實主旨又係啲乜嘢課？我哋要去明悟啲乜嘢咧？咁我哋一定要細心去參悟。最重要係我哋應該要覺悟珍惜呢一個時光。譬如一日24個小時，大家人人都有啦。1年365日，人人都有啦。但係我哋眾生係追逐緊係
紅塵欲海啊，定係我哋追尋呢個神仙之道啊？抑或係我哋每日呢啲光陰係喺度諗乜嘢做乜嘢，定係喺度思考緊啲乜嘢？會唔會就係要明悟到光陰迅速呢一段，我哋係會唔會珍惜到我哋呢個生命嘅價值，又係在於啲乜嘢呢？學道或者係嚟聽道聽經，又係想點樣呢？就千祈唔好虛耗光陰，亦都要好好珍惜到我哋呢個人生，有呢個遇道學道嘅機會。希望我哋咧都可以常堅悼念，亦都可以稍轉凡心。希望有一日咧都心通朗遠蓬萊。咁至於辟谷與否呢一個問題咧，參悟咗寶懺咧就明悟到，而呢一個層次同埋呢一個境界咧就各人都唔同，各人有呢個想法咧，亦都係可以去做嘅。正如後續所講，單元再續則勝與言未終，大家就可以各自再去參悟呢一個內容啦。咁老師亦都講解得好多啦，亦都係我哋要翻去細心思考，先至係我哋求道學道或者係嚟聽道嘅一個嘅過程，係啦，我哋一定要去思考明悟多啲，咁就係啦。各位仲有冇咩問題要問老師咧？有乜問題問啦？係啦，近排嗱，即係我有一樣補充。嗱，我睇到個黃大仙咧，由晉朝咧收到清朝啊，係咁力叫啊，到最後佢走去金華同碧谷。嗱，我諗一樣嘢，你同我大家，我唔知道啦。有緣嚟呢度，我講經你聽經咧，都收咗有幾百年㗎，唔係冇理由到㗎，冇理由你聽幾堂走咗啊，大佬你喂，買得聽唔多。喂，有好多人海死前講經，我喂怪趣啊，仲有咩法術啊、風水嚟教我啊，我冇㗎，咪個經典啦，佢走啦嘛，仲唔走？嗱，而家咧，我相信咧係以前有修行過呢個緣牽唔到你哋嚟啫。若果唔係，佢唔會度你哋都唔會。呢個係緣嚟㗎，就老實講。你話黃大仙點？原來咧唔係黃大仙啊，佢呢本經啦，唔係我做咯。9歲就8歲喺呢個金華度，嗰陣時咧再落嚟紅塵，再辟谷佢嘅靈性咧，再借假修真，佢走咗。原來咧佢唔簡單啊！原來咧喺晉朝收到清朝嚟啦嘛，哇！呢本經係佢開㗎嘛，即係換句話説，一個人咧能夠點樣有錢啊，點樣成咧，都有佢個因同果喺度。唔好咁講啊！嗱，黃大仙都唔簡單㗎嗱，所以佢黃大仙嗰個壇咁犀利人咧，佢啲錢啊補濟嗰啲窮人啊嘛，係啲玉帝批咗㗎啊！不過你話咧宣唔宣道嗰啲慢慢先啦，第日後嘅事。宣道，即係我話呀，你哋各位都係有緣人㗎，所以話咧，我記得最先講啊，得悟啊！得悟寶懺啊，不枉行啊，係咪？得悟無極，不枉行。我初諗住係無極，原來唔係無極寶懺啊！我都睇錯咗啊！一定要參悟，正如嚟得女祖先壇，大家都係有呢個福緣之人啦。咁聽日農曆6月28日咧，正係我哋純陽女祖先壇嘅17週年嘅壇慶嘅大日子。咁各位有緣嘅賢士咧嚟到壇堂都咁耐啦，咁其實都多謝各方嘅支持啦，同埋各方嘅關顧啦。仙壇嘅大門咧，亦都係我哋嘅宗旨，都係為咗廣大有緣嘅眾生咧，都係為眾生而開呢一個門嘅，所以咧日後咧壇堂亦都係會廣招弟子，我哋亦都係會有員工班啊，或者係經懺班，或者係氣功班，或者各方面都可以分層次而入門嘅。各位如果有興趣咧，亦都可以再進一步去了解，或者再繼續去深入再去行。咁大家可以共度呢一個慈航咯。咁就多謝大家。好似下個禮拜啦，咁再提一提，係啦，下個禮拜嘅星期4嗰堂7月27號咧，咁我哋就改咗做星期3嘅，即係下個星期3就
就唔係星期四啊，記得啊，記得，唔係星期四，星期三，因為佢哋有啲法事要做。係啦，咁就大家星期三咧都係同樣時間，都係7:9就繼續翻嚟上課。都多謝大家百忙之中，時常都抽空嚟臨參加，擁護支持。